議員。好多謝主席。我查翻歷史咧，其實我哋工聯會原來喺2014年咧，當年麥議員同埋鄧議員咧已經開始關注呢一個點樣去加強規管持牌放債人呢一方面嘅議題啦。咁所以我都會繼續去跟進啦。咁我見到今次嘅建議係好好嘅，我哋將個收入咧定喺即係12,000蚊同埋6,000蚊，將個 DSR 咧調到由48%調到40同埋35啦，我覺得係好合適啦。咁但係我有一個位咧，就頭先唔知聽到好似局長有提過嘅，就係話有第3階段啊，點樣可以做擴大個信資通嘅範圍。咁其實我哋可唔可以考慮埋咧去規管我哋放債人將欠債人嘅資料啊，唔係講緊借款人啊，欠債人即係嗰啲欠債不還嘅着咗草嘅，尤其是非本地嘅員工，都可以將呢啲人嘅資料咧上載埋喺個信資通嗰度，咁咧令到入境處可以係查詢啦，究竟會唔會有一個真係要求話呢一個人嚟港工作嘅時候，會唔會真係可以引入呢個人啦？又或者係通知翻佢哋僱主去了解翻係咪真係即係呢個本地嘅非本地嘅員工咧曾經嘅借款嘅一啲嘅黑歷史？咁我相信咁嘅情況底下咧，係除咗防止超借之外咧，係可以有更加多重嘅保障咧，係保障翻各方嘅人士啦嚇。唔該。係局長。其實我理解議員嗰個出發點嘅，即係你講緊就係話咧，會唔會就係我哋部門之間嗰個信息能夠更加好咁樣聯通咧嚇？即係你話假設真係咧係唔係針對任何人啊？即係假設真係話有咁唔好彩係有一啲嘅真係話係有欠債嘅情況嘅，會唔會更加好咁樣咧喺後端嚇？例如話喺出入境方面咧有嗰個咁嘅一啲嘅調整或者限制啦。咁但係呢一個坦白講咧，呢個係比較複雜嘅，因為始終就係話咧，其實我哋嗰個嘅唔同嘅部門佢自己一套嘅監管嘅體系啦嚇，係咪要通過呢個處理咧咁樣？我覺得呢一個咧係我哋需要翻去咧去研究一下嚇。咁但係呢啲建議俾我帶翻去啊，好嘛？